太大咯。咁四班都難攞有咧，佢3連勝嘅感覺。都大嘅呢隻都犀利啊！8號咧係咪都有？8號我都有睇下嘅，但係咧如果要俾如果要俾兩隻出嚟咧，我反而咧會想搏一隻熱嘅，一隻冷嘅。咁熱咧我就會播7號咯，非凡時刻啦。咁上場都係啱啱輸快活英雄一個頸位。咁其實睇翻上季戰績咧，呢隻馬都進步得幾大嘅喎。咁冬季初出都跑第4跌咗個分啦，然後再出第2場就第2啦。咁呢一場組別咧唔太強啦，咁應該隻馬咧夠入位置，夠入頭3㗎啦。咁咧另外一隻冷門啲嘅啦，咁我會搏阿寶尼媽寶。頭先咧隻馬叫鋭高係11號 sorry， 係啦。咁我會搏佢咧頭先3號阿寶尼騎到 win 啦。咁然後今次咧佢用最輕磅119磅參賽啦，咁我覺得優勢都幾大嘅。如果大家想搏冷門咧，都可以搏下呢一隻嘅，係啦。咁一號點睇啊？1號個快活英雄有一個 pace 都會咁飛啊！咁佢呢隻馬都值得留意，因為佢始終佢除咗個黑瞳眼罩啦，佢戴翻個眼罩咧，其實佢個成績都好突出嘅。咁而且艾士維呢個路程咧，佢非常好咧，有4冠啦。我另外一隻咧就會揀布雲約金玉良言啊，9號。係啊，佢始終之前咧係俾奧爾麥騎啦，今次終於可以領得翻嚟策騎咁，同埋布文而家仲未攞過1年，咁可以留下。我講埋隻8號。係咯，8號加州好事啦，咁其實佢今季好似有進步緊咯，佢3戰條草都未甩到3格，所以其實嗰個位置都可以留翻佢咯。即係研究咯。係。咁我哋諗下，我哋總結呢3隻先。可以啊。咁咧1號大熱一定有喺心水裏面啦，快活英雄係啦。咁另外咧，我自己咧就建議一隻咧係非凡時刻啦，係啦7號。揀我哋嘅啫，冇同鞋咁討論咩有心水俾大家。如果揀我哋嘅就係178咯。係178，我哋嘅心水3隻馬。係啦，第6場嘅總結就係1號嘅快活英雄啦，7號嘅非凡時刻同埋8號嘅加州本線。好，繼續祝大家繼續贏多啲 ，thank you。